除了大家现在看到的 YouTube Channel 之外，其实我们还有 Facebook、IG， 另外我们的 Personal Audio 和 Hi-Fi Review 都有我们自己的网页的。无论哪个频道或者哪个网页都好，希望大家都给多些支持。 YouTube Channel 当然要订阅和 Subscribe 我们，敲下个铃铃提醒一下大家有东西看，和给多些赞，给多些 like 我们的 Facebook。 另外如果大家看完我们的片或者看到我们出的一些贴文有什么意见的，无论是赞的弹的，希望大家都给多些意见我们，多谢。你好，开翻响陈海川。今次嘅主题咧，就系我面前呢六件，呢六件系乜嘢咧？系关乎黑胶，关乎模拟信源嘅东西。但系未讲呢个主题之前咧，想同大家讲一讲一个现象，就系关于发烧友点样睇日本嘅高级或者发烧嘅音响嘅。我谂唔止香港啦，全世界好多地方唔同嘅发烧友咧，如果讲起扩音机咧，佢哋追捧嘅日本货咧，可能只系几个牌子嘅啫。咁啊，喇叭就真系相信比较少啦。但系日本嘅信源，无论系模拟嘅或者数码嘅，都受到全世界嘅发烧友追捧嘅。数码我谂大家都好明确啦，无论系纯音响嘅，甚至有影像嘅，因为日本嘅产品咧更新佢哋嘅技术啊，或者啲制式啊，所有嘢咧都比好多欧美厂快好多嘅，咁價錢真係由平到貴都有，所以一直以嚟都好受全世界嘅發燒友所追捧嘅。至於模擬信源啦，咁主要係講黑膠啦。喺黑膠上面第一件事講嘅唱頭，咁我諗好多資深嘅發燒友都知道，不少嘅歐美品牌嘅唱頭其實都係日本代工生產，甚至有一部分或者一小部分啦，就係日本設計好曬所有嘢之後，將個品牌將牌子商標印上去嘅都會有，咁所以大家應該知道唱頭其實係一種好講求手工藝嘅嘢嚟嘅。咁日本真係做得好出色，一直以嚟幾十年嚟都做得好出色。環繞住唱頭嘅，可能係講緊星日牛啊，或者係唱放咧，呢啲周邊產品咧，日本都一樣做得好出色，亦都受到發燒友所追捧嘅。今次嘅主題咧，頭先講咗啦，就係面前呢六嚿咁。有人話呢啲叫香檳金，唔緊要啦。總之我哋覺得就係金色嘅嘢。呢六嚿金色嘅嘢係咩嘅咧？咁同頭先一路講嘅嘢一定有關聯嘅。咁就係關於呢個模擬音源。咁好明顯，呢個唔係一個唱頭啦。咁佢係咩嚟嘅咧？就係 MC 星壓牛唱放同埋佢嘅獨立供電，係日本 FaceMation 最新嘅出品，旗艦級嘅唱放六件。咁啊，六件喎，點解要咁多咧？好簡單，喺呢度分工。一個 channel， 另一個 channel， 佢係 FaceMation 最新嘅旗艦 EA2000。咁呢個 FaceMation 嘅最新旗艦 EA2000 六件咧，就係、是、今個月我哋嘅封面故事連主走，我哋每個月嘅重頭戲。所以未進入呢個封面故事同埋主走嘅篇幅之前咧，喺呢個編者的話，我哋嘅總編何森先生就已經探及呢六件。何森先生在編者話裏面一開始都講翻少少典故啦，你可以話叫做關於佢個名嘅。而家我哋叫做 FaceMation 嘅咧，佢最初個名係 FaceTag。咁但係如果你資深發燒友都會記得有一隻曾經都幾流行嘅美國喇叭嘅牌子係叫做 FaceTag。相信日本嗰邊都發覺咦有啲混淆喎，咁後期佢哋就會將自己嘅產品改咗個名字，證明就叫做 FaceMation。咁大概喺13年前咧，我哋嘅 HiFi 嘅大房裏面咧就已經試過一個 FaceTag， 當時叫 FaceTag 嘅 EA1 Mark II 嘅唱頭放大器，咁佢內置咗一個叫 T1 嘅星壓牛嘅，咁係一個膽嘅唱頭放大器嚟嘅。當時聽完之後，评价咧就系 simple is the best， 简单就是最好。呢个都系一个几高嘅评价嚟嘅。通常有啲嘢真系做得好理想，各方面你都觉得哇冇得弹嗰阵，你先会用一个咁简单嘅讲法，就系 simple is the best 去形容佢，去赞佢嘅。但系都唔平噶，一件歌当时嘅定价都要85,000嘅。咁喺大概离而家8年前咧，头先讲13年前啦，而家8年前咧，我哋再试咗一个咧，已经改咗名啦，证明咗佢个名就叫 FaceMation。FaceMation 的 EA1000 它又加强了电源， EA1000 在低音区域呢，何森先生说真的没得顶的。播这个当普爵士的 Side A High Life 尾段的 Drum Solo， 他说哇抽到
咁啊，可想而知，其實我哋一直都喺度追住呢個 face mission 或者之前叫 face tag 嚟聽佢嘅產品嘅，咁所以我哋係好了解佢產品嘅進步啊，或者唔同嘅變化。咁今次咧呢、這個封面連埋主咒篇，我哋嘅重頭戲咧要講關於呢個同模擬同黑膠有關嘅嘢，梗係要揾一個適當嘅人選啦。而喺我哋咁多人之中咧，對於黑膠嘅投入程度、玩嘅可以話癲嘅程度，對一粒唱頭、對一支臂嘅 setup 啊，又或者對唔同嘅曲線啊，同埋個唱片嘅配合啊，各方面嘅嘢，佢都玩得好投入嘅。咁當然就係中一。咁所以呢篇封面故事連埋主咒一開始去詳細介紹。呢六件金砖啊，当然是由佢负责啦。咁啊，中一喺呢个封面故事一开始咧，佢就引述台湾嘅音响媒体咧，就话咧将变压器说成火牛，升压器说成升压牛，只系香港杂志而已。但系佢讲呢样嘢咧，其实咧就系想讲一样嘢，呢、这、一个讲牛火牛系我哋香港嘅一个好道地嘅文化，大家系香港人都会明白。其实唔止喺音响上边嘅，喺日常生活里边嘅电器嘅变压器，或者甚至电力公司你喺街度见到嘅，佢挂喺高高嗰一嚿好大嚿嘅，我哋都叫佢做火牛。呢、这个系一个本土嘅文化，大家都会明白嘅，好亲切嘅一个讲法。所以呢一个系一个 MC 升压牛。其他嗰啲變壓器我哋都叫做火牛，大家明㗎啦。咁啊，頭先都有講過啦，大家面前見到呢六件金磚咧，其實就係兩個聲道 ，MC 聲壓牛，仲有下面呢一兩件就係唱放，其實一個 MM 唱放啦。咁所以佢加咗 MC 聲壓牛之後咧，就可以應付埋呢個 MC 嘅唱頭啦。另外呢兩件係俾個唱放嘅獨立供電，而呢六件或者呢三對咧，其實咧佢哋每一件都有自己嘅獨立型號嘅，呢一套啊統稱為 EA 2000，但係咧分拆嚟睇咧，或者分拆嚟叫佢哋咧，個 MC 聲壓牛咧就叫 EA 2000 T 就係 transformer 啦，啊即係變壓器或者我哋講嘅牛啦。至於個唱放咧就係、是、叫做 EA 2000 EQ。咁點解有 EQ 喺後邊咧？咁因為佢裏邊包含埋呢個 RIAA 嘅曲線嘅 EQ 啦，咁所以佢有一個唱放，咁亦都係有 EQ 嘅。佢喺個名稱上邊可以有個分工，咁所以佢就會叫自己做 EA 2000嘅 EQ。咁啊個供電啊仲簡單啦，就係、是、呢個 EA 2000嘅 PS， 當然就係 Power Supply 供電。咁喺中一嘅文章裏面咧，其實一開始冇幾耐，佢已經提及到一樣嘢噶啦，就係、是、你見到佢咁樣將兩個聲道分成六件咁多，你可能覺得哇咁，但係佢話視乎你對 face mission 有幾多認識。如果你對 face mission 嘅認識好深嘅，你會覺得唔係一件咩大不了嘅事啊。不過亦都咁講，佢不嬲都做得好精細之下，佢仲做一個旗艦出嚟分成六件咧，就唔係話誒我求其將啲嘢拆開話啊 MC 聲壓牛。將它拆開做兩個聲道啦，咁啊跟住將個唱放連埋一啲輸入選擇拆開兩個聲道啦，咁啊再玩得盡啲啦，連個供電都一個聲道一個，唔知係咁簡單嘅嘢嘅。咁佢就話咧，今次嘅重點咧就應該喺個線道上面嘅升級啦，同埋咧尤其喺呢個唱放裏邊，佢用咗呢個 LCR type 嘅核心嘅 EQ 等化。咁佢話咧喺呢件事上嘅製作成本其實好高，個製作亦都好繁複嘅。咁但係 Face Mission 都要咁做咧，好明顯就係話我要做到一个真系可以称得上旗舰嘅作品出嚟，所以呢啲都系不计成本、功夫、时间嘅嘢。大体咁去讲呢三个部分咧 ，EA 2000 T 头先讲过咧 ，MC 声压牛，佢系唔设任何嘅阻抗同埋声压比率嘅选择切换嘅，即系冇得俾你拣嘅呢样嘢，只系得一组唱头输入。厂方话咧就系本来已经有嘅 T 2000呢个声压牛为基础嘅，咁里边嘅声压或者 step up step up 嘅線圈嘅繞組咧，啊，經過一啲調整嘅，咁啊成為而家喺 Face Mission 裏邊最頂級嘅呢個 MC 放大，咁亦都係成個系統、成個黑膠系統嘅第一級放大。咁呢個 EA 2000 Phone Low Amplifier 或者 EQ 或者應該叫 EA 2000嘅唱放咧，簡單講咧，佢係一個有三個輸入嘅 MM 唱放，佢仲有一個輸入選擇啦。
咁因為佢會除咗服侍呢個 MC 星牙牛之外咧，佢嘅 MM 咧亦都要俾位你駁入去啊。佢 MM 嗰部分嘅增益咧就有40个 dB， 40个分贝真空管輸入，呢個係 FaceMation 嘅一個堅持或者一個傳統一個特色，亦當然令到佢嘅聲音更加精緻嘅一部分啦。咁啊，個輸入級咧仲包括埋呢個 LCR Type 嘅電感電容電阻結合交連嘅 Passive 嘅 RIAA 等化曲線還原。最後一件啦 ，EA2000PS 即係 EA2000 嘅 Power Supply。就是供电，是一个外置的独立供电，每升到一个。其实它是以这个原有的 EA1000 一件单件的唱放为蓝本的，就是将它的供电分拆了出来，再分了是独立升到，再加上呢里面当然要强化，就用了这个拗盖牛和真空管的整流。大家都睇到圖裏面就係中一嘅文章，咁佢大標題，大標題寫住咩？大家睇到啦，此乃 MC 唱頭重播之開山闊佬啊，終極設計。咁佢有提到啦，點解佢叫佢做終極設計呢？因為個 MC 星牙牛佢只係設有一組輸入，雖然有 RCA 或者有平衡輸入俾你揀，咁但係佢只係設一組輸入，佢就話一頭一牛，呢個係佢個人都有呢一個堅持。他一直堅持說一頭一牛的 MC 唱頭重播理念呢，就是他覺得是最高的標準，因為不會有其他東西再影響他。當然一頭一牛看落都很高級，而且你都會覺得完全沒有妥協的這件事。很多人可能一個盤有幾支臂，或者他玩一支臂，但是他又可以換頭，換 MM 頭換 MC 頭，總之就是這套東西可以給你玩完 MMMC， 但是 MC 它是終極的玩法，每升到獨立之餘是一頭一牛，不是，這裡叫一頭兩牛才對，總之這裡加上都只是負責服侍一個 MC 頭。个面板部分真系用足了嘅，个面板用咗个铝材咧，有20mm 厚嘅。咁啊，外壳其实全部都系铝合金制造嘅。咁啊，面头再镀咗一层香槟金色上去啦。咁啊，睇落都几名贵又靓嘅之余咧，个底座咧仲用咗一块实心嘅圆块嘅胡桐木 walnut 刨挖出嚟嘅。睇得之余，佢打唔打得咧？个 EA2000EQ 佢最主要主打咧就系由1.5 到40之间嘅唱头输出阻抗。咁啊，有一个最佳嘅咧就系去应付4嘅，咁啊电压增益就系26个 dB， 输入灵敏度0.1 mV。咪喺呢件事上边咧，就由个电脑由个箱都造就咗一件事，系听得出嘅，非常之咁宁静、透明、纯美吓。呢件事大家一定要自己去听去感受一下。阿中一形容系服咗佢，真系好声。咁有一个重点又必须要讲嘅，就係呢一对 MC 星牙牛，佢係根据返唱头基本嘅工作，佢基本工作係咩？係一个平衡嘅工作，咁所以呢佢亦都係用平衡嘅电脑、平衡嘅放大去做返呢个 MC 星牙，呢个好重要啊，因为所有嘅噪音啊各样嘅问题呢都可以喺呢个全平衡嗰度呢去解决得到嘅。咁即是话呢，由星牙牛唱放到臂线到个头，其实每一部分都有一个平衡嘅基础。咁同埋呢對 MC 星牙牛咧，不設呢個輸入選擇，亦都冇其他嘅嘢俾你調教，同埋盡量減少呢個接點，盡量做到簡單直接嘅電路，所以非常之寧靜低噪。咁都要講翻啲關於唱放部分嘅重要功能 ，RIAA 部分啊，呢個 EQ 還原線路咧，其實都係一個佢好重要嘅功能嚟嘅。不如講講 RIAA 啊。咁其實只要你係一個 FonoM 一個唱放咧，無論你係 MC 或者 MM 唱放咧，都必定要有呢個還原線路嘅。咁因為黑膠唱片喺黑嗰個板嗰陣咧，或者其實佢叫製板嗰陣咧，會將呢個低音壓縮咗大概20个分贝。點解？要咁做呢？因为如果唔压缩嘅呢，佢就会占咗好大嘅空间，咁一隻碟到时就装唔到几多嘢㗎。又为咗令到高频噪音少啲呢，佢又会将个高音呢做咗个增益，係大概20个分贝嘅。咁到我哋播一隻唱片嗰陣呢，就必须要有呢个根据之前佢所做咗嘅动作去还原佢嘅电脑，咁就係呢个 RIAA。咁要讲返啦， RIAA 点样嚟嘅呢？佢係美国唱片工业协会制
定的一个 LP。LP 的意思就是 long play， 因为旧时有些唱片就不是 long play， 不是长寿唱片。为这个 LP 制定了一个等化还原的标准。这个标准呢其实是1954年已经定下了。那他们揀了在2122周那里就有一个 roll off。为什么要这么做？讲回转头，刚才已经讲了，在高音那里呢唱片制版的时候是做了一个大概 20dB 的增益的，所以现在要在这个2122周这个高频带那里做一个 roll off， 那就是一个还原。那在500周就有一个 turnover， 又回去讲刚才有提过的，就是制版那时候在低频那里做了一个20个分贝的压缩，所以现在就在500周那里做一个还原。那另外呢在50周那里呢就有一个 no limit。 那其实在这个 RIAA 未出现之前呢，有超过100种不同的等化曲线曾经在这个工业上面出现。那大家可以估计得到了，如果在一个全世界都用的一件产品一件用具上面没有一个统一的工业标准，那世界大战了，真的混乱得很紧要。正如几十年前香港拍出来的戏，因为没有一个大家公认的音压的基准，所以有时有一播出来的喇叭即刻烧了。那所以工业标准这件事很重要。那 RIAA 就是一个大家公认了的工业标准，是黑胶唱片制作上面的工业标准。咁啊，又讲翻呢个唱放部分啦，呢个 EA2000EQ 嘅唱放部分，喺佢嘅面板嘅正中央有一个大旋钮，咁啊扭到最左嗰阵咧就系一个静音嘅选项，咁啊如果系扭向右边咧有三组输入端嘅切换，喺右下角位置咧就有 Mono One Stereo 同埋 Mono Two 呢三个 Payback Curve 嘅选择仔 ，Stereo 就系正常嘅 RIAA 等化曲线嘅立体声还原，至于这个 Model 1和 Model 2呢，其实分别就是古董 Decca 和 Columbia 唱片他们自家的一些旧的等化曲线，单声道唱片的等化曲线的还原。所以是要根据你播放的唱片究竟是用 RIAA 的立体声唱片，还是古董 Decca Columbia 两间唱片公司的单声道碟。总之有得给你选，你有那些唱片你都可以在这里将它很准确地还原出来。跟着继续讲这个内脏，这个 EA2000EQ 里面个无负回输的 SRPP 放大电脑呢就是以这个 ECC803C 做输入级， 6922 就负责输出级的放大，另外是一个特制的平衡输出钮。咁啊，关乎到个唱放，咁最后要讲，亦都最重要嗰部分就系关于佢个曲线还原嗰个电脑嗰部分啦。咁啊，佢用咗一个叫 LCR Type 嘅曲线还原电脑，咁系一个线路好复杂、好庞大嘅。咁啊，制作嗰个准程度嘅要求都非常之高，用嘅变压牛嘅线圈咧，都系需要个厂方自己好精确，根据自己嘅需要，好精心咁去撬嘅，做到出嚟嘅效果咧，就系超低损耗。阻抗呢亦都非常之咁稳定，同埋噪音非常之咁低，係听得出嘅。呢个最重要啊，就係如果淨係厂讲话哇我做到点样淨啊各样各样，但你听落係另一回事，咁就真係佢有佢讲你有你听啦。咁佢有佢讲我哋有我哋听之后，就发觉佢真係讲得出而做得到，呢个係重点。电源部分，即是这两件独立的外置供电，每升到一件 EA2000 的 PS 供电都是一个 monoblock 的形式。供电和稳压都是使用这个 Alcoy 的电源牛，另外它也都有一个压流圈，即是蓄蓄，还有用这个 5U4G 的整流胆。为了保持它的低噪，提升它的顺噪比，变压牛和这个压流流圈都做足呢个屏蔽功夫嘅。好啦，咁啊，仲要补充一样嘢。咁大家睇到图片咧，就会见到啦。咦，喂，唔止有块木座喎，木座原来仲开啲窿，凸咗啲脚出嚟喎。啲脚都唔系普通嘢，系呢个日本塔哦，或者有人读 TAOC 嘅高碳嘅绝缘物料。咁有咩用处？有咩好处咧？就系抗鞋震。咁至于每部机上边嘅 RC 或者 XR 嘅输入输出端子，都系一啲发烧级数嘅靓料。RC 咧就系德国嘅 WBT， 而平衡嗰啲输入输出咧就是日本 Fluentech 的道路端子。
咁啊，去到试音部分，第一件事梗系要讲下用乜嘢嚟试音啦。咁啊，除咗一定有嘅主角就系呢个 EA 二千一套六件之外咧，由头讲起啦。枪头就系呢个 AirTight 嘅 PC One Supreme， 跟住前级就系 Acuphase 嘅C3900， 再加呢个 P7300 嘅后级喇叭，就系 B&W 嘅802D3。咁啊，唱盘咧就系呢个 STS 嘅 Motors 二嘅 DQ， 再加支 Mert 嘅 DP8 唱臂。虽然而家好流行讲啊，重要嘅事情要讲三次，不过喺呢度费事咁烦讲三次啦，但系就讲咗先啦。就系今次试呢套旗舰级嘅 Face Mission 嘅 MC 声压牛同埋唱放咧，我哋一个经验就系，如果个厂话俾你听佢系一个全平衡，亦都建议你用平衡接驳嘅话，大家就唔好拗气啦。因为我哋都发觉 AB 比较过，用平衡接驳，即是话由个唱放去到个前级，你都要平衡接驳嘅。如果你唔用嘅话，用 RCA， 你觉得你条 RCA 线天下无敌、啊、不过如果你话系口味，我系中意嗰种声，冇得好讲。如果唔系，你用平衡接驳，系先会发挥到呢一套唱放，或者直情讲发挥到个唱头唱片嘅好处。一定要由个唱放到前级，根据厂方嘅建议，用平衡接驳系完全两个世界嘅事嚟嘅。跟住就要讲讲每一位笔者对呢部机嘅一啲评价啦。大家睇到图片里边。中一呢他就试的唱片都有不少的，大家看到啦、啊、有古典的啦，有 Jazz 的啦，也都有演唱会现场的录音啦。他得到一个结论，简单说啦，音色很醇厚的，柔美的，潜能无限的，他的感觉就是，或者说一下譬如播这个 Palafonte at Carnegie Hall， 他说 Live 的现场感惊人的，真的由 This One 的 Side B 的 Day O 开始唱到到呢個 Jamaica Farewell， 佢都話聽到呢個 Belafonte 加佢人聲如洪鐘，聲底混厚啊，細節清晰，質感好到不得了。咁又講下播古典嘅啦，弦樂嘅錄音用呢個鳴琴啊去播呢個舒柏特同埋海頓嘅兩個作品，亦都有呢個 Chicago Symphony Orchestra 加埋呢個 Perlman 拉呢個 Brahms 嘅小提琴協奏曲。佢話 EA 二千咧重播出嚟嗰種圓滑無瑕嘅音色啊，渗透心灵的感染力，从听音乐的角度咧，佢话高层次的声音表现。咁佢嘅结论咧就系 EA 二千咧系一个非同小可的设计成就，佢的潜质你好难会听到尽啊。今次呢个测试或者都只是挖到佢的小部分出嚟，可能真的要买一套翻屋企，好长时间亲身去体验去寻味。咁至於我哋嘅總編何森先生對於六件金磚嘅形容咧，佢嗰度嘅大標題係話大師級的音響藝術品。點解咁樣講咧？其實佢會覺得，當一件產品佢嘅質素去到咁上下嘅時候咧，就已經唔係講緊啊數字啊各樣嗰啲規格啊究竟個分析力點點點嗰啲嘢，而係咧係藝術層面嘅啦。咁所以必須係要用耳聽去播音樂。佢播呢個鄭京和同。同埋呢個杜托演奏聖桑第一小提琴協奏曲，呢個係 Decca 嘅1981年嘅數碼錄音。咁另外咧 ，Perlman 同埋呢個巴倫邦演奏呢個艾爾加小提琴協奏曲，呢個係 DGG 嘅1982年數碼錄音。咁兩張黑膠咧，小提琴。去到高音的時候咧，處理不當咧，都係好容易出現咗咧一個好形容為硬耳硬質嘅感覺。咁啊，但係用咗呢個 EA 二千每聲度呢個聲壓牛裏面有自家製嘅 MC 聲壓牛啊，同埋佢高低音 EQ， 咁成功咁咧調製到咧呢個小提琴嘅音色係非常之咁悦耳嘅，亦都可以話既可以咧傳遞到呢個鄭京和同埋 Perlman 佢各自嘅拉。琴特色嘅，同时间琴音系悦耳动听嘅。如果声音用色彩去描述嘅咧，佢就会觉得阿何心生就觉得咧 ，EA 二千嘅色彩咧系暖色系嘅，色浓度强嘅，个黑位系好漆黑嘅，光位咧就冇爆嘅。咁如果用嚟播呢个 Flamingo 咧，啊，大家睇到个碟嘅封面啦，出神入化嘅高速弹拨技巧。令我深感佩服啊！呢一個係菲利斯嘅一
1987年的数码录音，咁啊用 EA2000 播出嚟咧，同样咁出色，快到嘅闪电咁嘅数弦速度咧，音质、音色、象真嘅古典吉他声，声音爽弹，线条鲜明，丰富嘅高字鞋波连吉他声，真实咁样推到呢个极高境界。合埋眼嚟听咧，简直就好似坐喺自己面前演奏咁，真实感咧令到佢拍案叫绝。无论是音乐的规模大小，好像播这个爆棚的狂想曲或者这个鳟鱼五重奏，音乐听起上来都是悦耳动听的，牵动情绪的。无论是抒情或者激情的音乐都可以令到它全情投入。它又觉得这个 EA2000 是日本大师级黑胶碟爱好者的真空管及火牛专家的艺术结晶品，最适合用来听黄金年代的古典音乐大师灌录的唱片。至于小弟陈海川的，我代表标题就是美好的，具画面感的声音影像而如真似幻。听流行曲，听听好旧版的流行曲，1984年华纳唱片公司出品的林子祥创作歌集，我就觉得是一种电影级画面感。沿途谈谈爱一窝的大树，首次跟他喝淡酒。剛才何生都播過的這個就是 Perlman 加上這個巴倫邦這個 Chicago Symphony Orchestra 播這個 Elgar 的小提琴協奏曲的黑膠，1982年這個 DGG 的唱片公司的出品，那我會說應該聽到 Perlman 的脂粉味， EA2000 都播到出來給我聽。那麼再來一張呢，就是比較新近一點的黑膠唱片，咁啊一個 Daniel Hope 嘅作品，我直情聽到一種蒙太奇嘅電影嘅層次感嘅意境，播鋼琴有滲透力嘅。播呢個 Pink Panda 咧，我淨覺得好自在嘅一種玩味。最后啦，陈伟昌，佢嘅标题是追求终极纯粹，咁啊，佢亦都有选播呢个 Daniel Hope 嘅小提琴啦。佢就话小提琴嘅金属感明亮度比较强，好多张唔同嘅专辑嘅共通点，但系 EA2000 冇改变到呢件事，同埋咧就听多咗个琴腔带嚟嘅暖意同埋个共鸣声，咁啊听起上嚟多咗一份甜美，尤其是喺高音部分咧少咗一啲嘅硬朗，换来咧就系更多嘅力度，琴弦角度变化更加流畅。咁啊，钢琴嘅泛音咧，佢就话一样清甜，并无死光色嘅高音，亦唔会出现太多银色嘅光泽。要你听到嘅咧，就系音乐里面更多嘅变化。另外咧，佢亦都播咗咧呢個 Star War 嘅電影配樂，咁佢就話 EA2000 咧唔係火力猛、洶湧狠辣嗰只，只不過咧唔求最猛最狠嘅勁度，重現咗活力、速度、生猛帶嚟音樂裏邊嘅熱血，大鼓部分嘅音樂嘅推進啊、張力啊，依然有高水準，牽動你嘅情緒，令到你亢奮。咁啊，聽咗少少，冇可能讀得曬啦。我哋幾個唔同嘅人，用我哋唔同嘅角度去睇呢一套錄件機，佢嘅特色、佢哋嘅重播效果，最終都要大家自己親身去聽聽呢錄件機，睇下
究竟咦我有冇嘅地方係完全符合咗我要求嘅，又或者喺我手上六件機我可以點玩嘅，最緊要自己去聽聽，因為呢六件機絕對唔係便宜，係旗艦嘅貨色，所以一定要自己親身親耳去聽下，唔係淨係聽我哋講就可以決定嘅事嚟嘅，一定要親自落去聽清楚佢。